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整嘅咧就係非常之開胃嘅鹽焗深水大眼雞啊！咁至於而家賣緊幾錢，我哋一齊聽下啦。呢兩條咯，點賣啊？點兩啊？ 4蚊㗎，4蚊啊！你想要邊條啊？呢條啊？唔係要兩條咧，一條夠。一條夠啦，70蚊啦。好啊，唔該。買完大眼雞，順手咧我哋就要買多幾包鹽，同埋就係鹽焗雞粉。咁我哋下次咧就可以順手整埋鹽焗雞髀啦。咁溫馨提示咧，買鹽嘅時候咧都要買得幾多下，買成4包至6包左右㗎，所以都幾重下。最好咧就叫翻個大隻佬嚟幫下手啦。睇先，點賣啊3蚊1包。咁啊，我想要6包啊，但係呢度得5包啫喎。有啊，你呢個就呢邊係。誒係喎。大把。好，6包。鹽焗雞粉有嘛？中間嗰度係一包夠啦。18、23蚊。 23。好，唔該。可唔可以俾多個袋我？好似係穿啊。好，唔該晒。今集咧就相當之大手筆啦，唔係講緊條魚，係講緊啲鹽啊！咁究竟我哋做呢個菜式，其實喂使唔使落咁多鹽啊？買成6包，咁你當然咧可以少啲嘅，3、4包都可以。但係做起嚟咧，你之後可能做雞髀啊，做其他鹽焗嘅嘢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咧買多啲鹽咧就會穩陣啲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受火啦，同埋耐熱啦，都會比較平均，同埋個熱力咧會做得好啲咯。嗱，咁我哋呢度就講完啦，我哋先去處理咗呢條大眼雞先。處理呢條都算叫做新鮮嘅大眼雞咧，首先我哋就要洗乾淨佢啦。咁啊，一如既往開翻一盆比較大嘅水啦，俾翻咧多些少鹽落去洗佢。咁啊，大概係4斤至到5、6斤左右嘅鹽啦。咁啊，攪勻佢。之後就準備翻隻之前我哋都有做過嘅骨鉗啦，因為骨鉗我就好中意用啦，就係用翻佢呢個位嚟去刮走啲內臟。嗱，咁呢條魚咧就大概係差唔多1斤左右啦，咁啊冇1斤嘅。咁個內臟咧同埋血合咧，我哋一如既往都要清走佢，特別係呢啲膜，將所有呢啲咁隱藏嘅血合咧都要刮走佢。同埋俾咗多啲鹽落去咧，有啲咩好處咧？就係可以將佢啲面頭嗰啲潺啊嗰啲嘢咧都拿走晒佢。咁一路洗嘅時候咧，記得小心啲佢啲刺啦，因為咧佢呢一啲咁嘅大眼魚啦，叫做呢一科嘢咧，不嬲啲刺咧都非常之咁鋒利嘅，所以大家小心拮親手。特別咧係好多魚嘅頭到1、2條刺咧，一般嚟講都會係比較上係特別毒嘅，咁啊大家小心啲啦。洗乾淨、擎乾水之後，我哋咧就攞翻啲廚房紙啦。咁我哋一定要咧將所有嘅潺啦，同埋一啲嘅血水咧，都盡可能地印乾晒佢。咁樣你嗰啲腥味啊，先至可以做得到嘅。如果唔係就嘥咗少少噶啦。係啊，咁啊期間最緊要就係小心呢啲刺啦，好得人驚嘅，有一吉到你跳起嗰刺。OK， 嗱，小心啲。之後我哋要準備翻啲嘅香料，咁我哋咧就要切翻啲薑片，咁啊薄薄地啦，切翻幾片就 O K 啊，大概係6至到8片左右啦。咁我哋仲會有葱啦，同埋芫茜嘅，係啦。咁葱咧就係買餸搭翻嚟嗰條啦，咁啊少少地，咁啊葱頭呢個位就唔要啦，但係我用之前咧拍一拍一個葱白呢一個位。咁另外呢度咧就會有啲芫茜啦。咁呢個芫茜頭咧，我今次都唔用佢啦，咁啊留翻要嚟第二啲嘢用啦。咁又係拍一拍個粗啲嗰個位，拍一拍佢咧，容易啲出味咁樣嘅啫。咁我哋就輕輕將佢咧打個折啦，咁啊釀入去一個魚頭上面，一鹽焗起上嚟咧，就會多咗一份嘅葱香味啦。咁其實你可以落翻啲薑落去嘅，咁但係我就想啲薑咧就擺喺出邊，所以我就唔落住。釀好咗芫茜葱，跟住我哋就要準備翻一張牛油紙，又或者你喺超市度買一啲叫做高溫嘅焗爐紙都 OK 嘅。咁啊搣去大塊啲啦，咁我哋用翻中間啦。咁頭先咪有啲薑片嘅，咁
我哋是但咧黐翻些少落去，咁我呢度均勻啲啦，晾咗4條落去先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咧，要睇下你想佢攞出嚟嘅完成品係向邊邊咯。嗱，你見到佢個肚咧呢度有條刀痕，好似冇咁好睇啊嘛。咁我就會選擇咁樣樣去切嘅。咁啊薑就黐落去，焗咗啲薑味喺裏邊，咁出嚟嘅效果咧，應該就會更加香嘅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就要將佢打包啦。咁啊一個要求就係啲鹽唔會入到去，咁啊 OK 啦。嚟到埋爐嘅時候，嗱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咩都唔好做，先決定咗你用乜嘢 pan 啊，或者係電飯煲也好，乜嘢都好啦，你用啲乜嘢器皿嚟去焗。而我精選推介咧，呢一隻就係我之前用咗打算唔要嘅鑊啦，即係有花痕嘅易潔鑊。所以如果大家係用易潔鑊嚟煮咧，我就唔建議啦，因為用鹽嚟去做咧就好傷隻鑊嘅。OK， 嗱呢個一定要留意翻啦。咁其實如果你熟手嘅話咧，其實一開始未去整嗰條魚嘅時候咧，已經落晒啲鹽落去啦。嗱咁我而家即刻開翻一個中細嘅火先啦，中火啦。嗱咁我哋要計翻你個鑊嘅 size 啦，起碼咧都坐住要開3包落去先噶啦。視乎翻你個鑊咯，其實越係多鹽係真係越好，但係你都要個器皿夠裝噶嘛。嗱咁呢度3包就咁掃落去。大概去到1寸唔夠嘅，咁我自己咧就起碼都落4包，咁就可以封得佢死嘅。咁多2包咧就遲啲要嚟做士啤用啦。呢個時候咧就不斷咁樣啦，調翻個中火，間中反下佢，直到啲鹽熱晒先再算噶啦。炒下，呢度大概係10分鐘到啦。到佢啲鹽咧徹底會熱啦，咁就 OK 啊。咁點樣先為之熱咧？其實你都會，如果你聽聲嘅話咧，你會聽到佢噼啪啦咁嘅聲嘅。咁如果你對佢冇乜信心嘅，我哋揾翻支探熱針落去探下佢啦。咁盡可能都插喺中間。嗱，基本上咧佢係可以去到90零100度嘅，咁就最穩陣嘅啦。咁啲鹽而家就 OK 啦，炒熱咗啦。咁我哋就先熄一熄火先。咁我哋就輕輕兜一兜佢。咁呢個時候最緊要咧就係小心啲鹽就會係辣親自己啊！因為啲鹽咧真係好熱嘅。我哋揾翻一個不鏽鋼pan啦，膠嘅氣柄千祈唔好制啦。咁啊倒翻大概係2/3度出嚟。嗱，用翻些少喺個底度，我哋要薄地一浸鹽喺個底。咁成個過程就一定要10萬個小心，不鏽鋼咧呢啲位咧又係會熱手嘅，所以動作就快啲啦，一係就要小心啲。之後我哋就一剔過啦，咁個魚咧我就接得頭先就經過收輯咧咁樣捲曲，係啦，咁啊同埋就最緊要係入唔到鹽 OK 啦。咁有少少嘅翹起嘅位置，咁都冇辦法㗎啦。咁我哋繼續咧開翻一個細地嘅火。吊住一個好微弱嘅火力，我就盡可能都一剔 pass 俾大家睇，盡可能都唔剪接，烘翻住晒成條魚。所以你烘得越係均勻，冇空氣嘅，咁你條魚個熱力就越係均勻啦。咁我哋全個過程咧都用緊一個細火，吊住個細火嘅，冚翻個蓋，保存佢嘅熱力 ，keep 住個細火咧，就由得佢去焗20分鐘。20分鐘之後，即刻咧熄咗個火佢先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條魚係仲大過我呢啲，去到斤半左右到2斤咧，不妨熄火，由得佢焗多10分鐘度咧，其實條數都差唔得遠嘅。最緊要就係你啲鹽充足咧，咁個熱力個保持就更加好啦。OK， 嗱咁啊，而家即刻開嚟睇下啦。其實你都唔使話等20分鐘嘅。你10分鐘到咧，你聞到個廚房特別係香啊咁樣樣。嗱，咁啊最緊要係啲咩咧？同埋小心啲鹽啊，係熱到飛起嘅鹽嚟嘅。識睇就一定係睇我哋呢啲細節啦。咁啊10萬個小心，同埋包嗰張紙咧，又係最緊要密密實實啦。只要我哋去翻呢一度揾到個尾咧，都可以完整些少咁樣去攞到佢出嚟嘅。同埋咧，你會聽到好多吱聲嘅，因為我哋有蔥啊啲嘢喺裏邊啊嘛。咁同埋咧，你見到啲鹽咧咪有啲水嘅，
我哋會循環再用嘅。咁循環再用嘅時候咧，我哋起咗條魚咧，你又炒乾晒啲鹽佢，先至好保存啊。如果唔係，下次咧就比較難用到啦。咁我哋試下温柔啲，就咁。哦，咁啊成功上碟噶啦，一剔過已經過咗嚟呢邊啦。我哋拆埋俾大家睇。咁拆嘅時候就最緊要小心啦，啲鹽啊都係我温柔啲對待佢啊。因為啲鹽散咗落去咧，分分鐘嗰啲會索到落去條魚度咁啊。20分鐘非常之咁安全咧，就會熟晒噶啦。如果你追求到好滑嫩嘅，咁你可能咧去到15分鐘度咧就熄火有得佢焗啦。嗱，咁啊大功告成噶啦。嗱，就咁其實你都唔使話去試啲咩嘢，淨係望到條魚嘅側邊咧，已經係反晒離晒肉噶啦。所以熟就可以放心。如果你仲係擔心嘅話咧，不妨你就試一試最厚嘅位啊，插支鋼針落去，一插落去到底嘅，咁一定熟到透晒噶啦。嗱，咁我哋今集嘅鹽焗深海大眼雞啊，大功告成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嘅菜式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啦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菜菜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，一齊嘆。咁我食魚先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歡迎大家睇埋片尾啊！真係果然識嘢啊！呢個好緊要啊，其實因為好多朋友都冇乜好唔耐煩啊，咁不如有啲精髓嚟擺喺個片尾度，留翻俾我哋自己忠實 fans 嚟睇啦。反正我都成日俾人鬧又話抌時間又剩噶啦，冇所謂嘅，唉，你可以飛片噶嘛。嗱，咁啊，其實咧你可以加翻啲熟油啊落去車佢啦，咁啊更加滑口啦。咁呢一個擺盤係咩意思咧？其實我哋落咗啲薑片咧。當我哋一拆開嗰張紙度咧，其實已經有晒效果出嚟㗎啦。嗱，咁啊影晒相啦，咁啊即刻急不及待就係成日要食啦。咁啊呢度我就中意整呢個普寧豆醬嚟去食啦，超值啦。咁我睇翻我上一集咧就22蚊一罌，譬如你5蚊一包咁去食咧，你食夠4次嘅凍魚啊啲嘢就 OK， 賺翻晒翻嚟有排食㗎啦罌豆醬。咁啊檸檬擺盤有咩好處咧？酸酸地咧就更加開胃。嗱，如果你想更加激情嘅，有啲網友就留言啦，咁啊試下落翻啲蒜油落去啦，咁啊真係好激進嘅個味道，試過你就知。咁同埋要訣喺邊度咧？你見我呢條魚咧，嗱而家我攞翻開啲嘢先，比較上係而家乾身啦，因為我哋擺咗啲葱落去咧又濕翻。咁其實我已經係吹咗一陣，就變成一個放涼咗嘅狀態嚟㗎啦。因為如果你係即刻食嘅話咧，嗰啲鱗啊，任何凍魚咧，佢一蒸完出嚟咧，都會係比較濕身，就會黏手嘅。只要你攤翻乾佢咧，就會好乾爽，好容易甩啲皮。咁而家咧都已經啱啲葱咧就整翻濕咗噶啦。咁我哋就試埋開埋條魚俾大家睇啊。點樣去開邊？去翻個背脊呢度嚟去解翻開佢。只要你風乾得佢夠凍，呢度係好容易入刀嘅。不過我而家咧其實真係麻麻地，唔夠凍啊！擺完盤之後 ，OK 嗱，咁樣已經揭到入去噶啦，可以見到。咁如果我哋唔想佢開邊嘅，咁我哋咪直接風乾咗佢之後，呢度咪可以搣佢出嚟咯。但係首先要嘅條件就係你條魚夠乾爽啊！嗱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我就唔整咁多俾大家睇啦。咁同埋最緊要一樣嘢，當我哋攞咗出嚟啦，面頭風乾咗唔係易事啦，唔係難事啦。咁我哋有個牛油紙咧，我哋連埋張紙一齊攞起佢，攝對筷子落去，咁嚟去吹，咁你就會底面咧都好容易乾爽嘅。咁呢個就係睇片嘅好處啦。係啊，千祈唔好嫌唔耐煩咁樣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我就慢慢食魚啊，係咪啱好緊熟咁滯？唔會鞋口先啦，放涼咗。就咁食，或者點檸檬汁食，或者熟油食 ，really good。哇，指甲留香，有少少嘅油分，所以做親凍魚啊，越大條嘅魚越係香口㗎。拜拜。